先生の日本語教室。どうも大家好，我係 Peggy 先生，歡迎大家收聽我嘅全新 podcast 節目。呢一度會收錄我每個星期嘅 YouTube Live 精華內容。如果各位同學都想同我傾下各種日本文化或者係學日文嘅話題，歡迎大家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 參與我哋逢星期二、四嘅 Live 直播。今次我哋傾嘅係呢個話題。Ant-Man 4助詞同副詞超多，冇辦法，唔想死背都唔掂。不停記文法造句，仲要加上用聽力。你哋嘅溫書係咪都係用抄寫嘅方法㗎？你哋有冇一個習慣係會讀出嚟嗰啲嘢？我係對住我啲學生講，你溫書唔好再喺度瘋狂抄啦，你哋讀出聲啦。讀出聲係最好嘅，我覺得。你諗下，你要背一個生字，我當你要背一個字叫新幹線，係咪？你寫10次新幹線快啲啊，定係讀10次新幹線快啲啊？係咪先？你梗係讀10次快啲啦，新幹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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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唔讀啦。係咯，你試下每日都讀10次啊！你一個禮拜後一定背咗嗰個生字啦，係咪先？但係呢，我覺得呢單嘢呢，即係我都唔可以咁口輕輕嘅，係因為例如即係我就當食維他命丸啦，我成日都唔記得食啦，即係但係其實你每日食一次就得噶啦嘛，但係你係唔記得食就係唔記得食噶啦嘛，咁你就收咗皮噶啦嘛，係咪先？即係可能就係一件咁嘅一回事咯，即係你就係當佢係食維他命丸咁樣，你食 supplement。你每日食一次呢，你就 work 噶啦咁樣啦。咁但係你要記得食咯。而嗰個方法係唔係狂寫咯，係要讀咯。讀嘅好處係你要聽到自己讀嘅嘢，你可以練埋個高低音，同埋你讀俾自己聽，你又聽一次，你又可以練埋聽力。我諗呢度在座大家都係希望自己同日本人講到嘢，即係你又聽得明人哋講乜嘢㗎啦。與其用抄寫嘅方法去練習或者去背誦，不如讀出聲啦。一次過練3樣嘢，練講、練聽、練埋背咗嗰個字去，用聲音去背咗佢。阿尖峰，你試下讀出聲咁背啦，下次真啊！因為就正因為超級多，你冇可能靠睇書嚟背嘅。你睇呢圖像呢個字差唔多呢，你背唔到嘅。其實你試下讀出聲，你自己用聲音去 involve 件事係好好多。逢星期2、4香港時間晚上10點半，我哋喺 Sensei 開 Live YouTube 直播一齊傾偈啊！またね。